如果你有110萬，你喺惠州，你會揀邊個屋苑呢？ Hello， 大家好，我係自家兄弟嘅芳芳。今日咧，我同阿熊仔嚟到咗我哋惠陽嘅豪宅星河丹堤。咁如果係芳芳咧，再俾一次機會俾我肯定會揀呢個屋苑啦，就係我哋星河丹堤。咁以前咧呢度最高峰期個價錢咧係去到2萬幾嘅銀碼，佢憑咩賣咁貴咧？咁首先芳芳同你拆解下啦。嗱，咁我哋有山啦，亞公頂森林公園。咁呢度咧又有我哋嘅丹月湖啦，湖邊咧仲有環湖棧道。單呢個天然湖嘅面積咧有4萬平方。咁呢個環湖棧道咧加埋全長咧又有4公里喎。咁喺我哋亞公頂森林公園嘅山後咧，又係我哋惠陽站嘅高鐵站，1個鐘頭咧就可以翻到我哋香港西九龍啦。咁如果未來咧2027年之後咧，你想去我哋嘅深圳嘅羅湖北仲有我哋南山西麗區，有我哋嘅深汕高鐵，15分鐘到羅湖清水河街道行街，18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深圳南山嘅一個西麗區啦。咁並且屋苑咧佢係有愛心巴士喺門口就可以上車，直接翻到我哋蓮塘關口，全程只係需要15蚊，50分鐘嘅時間咧就可以翻到我哋蓮塘，1個鐘頭咧翻到羅湖市區。咁喺陸路上嚟講咧，我哋惠州呢度咧係最方便最近香港嘅。咁再講翻啦，我哋而家賣緊嘅產品咧，所剩低嘅咧有98平方嘅3房2個洗手間，118平方嘅雙龍抱珠，仲有另外一個咧係118平方嘅一個樹廳，4開間向南嘅。咁佢而家嘅政策咧係可以低首期上會，首期淨係需要2萬蚊，月供係4000幾就可以買到我哋98平方，送品牌裝修材料，再加埋我哋嘅軟裝訂製家私，等於2萬蚊你就可以拎袋入住啦。咁陣間咧，我哋會帶觀眾朋友去一一拆解。咁如果再想詳細啲了解埋我哋星河丹堤，可以睇埋我哋上一集嘅影片。咁我哋上一集咧係好詳細帶你去睇咗我哋成個星河丹堤嘅配套嘅。咁我哋直接去示範單位直接去花園，轉頭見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哋搭咗 lift 上嚟咗我哋星河丹堤嘅空中花園呢度。咁我哋現時上咗嚟之後咧，可以睇到啦，我哋呢一期嘅呢個玻璃面咧係同上一期唔同噶。佢呢邊咧係 Low-E 玻璃，右手邊嗰度咧係 V2區，係星河賣得最貴嗰一期。咁嗰邊咧高峰期咧係賣到咗2萬至2萬1，並且係冇裝修嘅。咁我哋而家講翻個花園啊。咁呢個花園咧係由法國埃爾薩事務所同深圳嘅華僑城係同一個設計師去做出嚟嘅。咁我哋首先見到中間呢度咧係我哋嘅兒童公園啦，咁嗰邊咧係有圍牆咁樣擋住嘅，嗰邊咧係我哋而家賣緊嘅4座同埋我哋3座咁2座咧仲有一個118平方嘅樹廳嘅。咁佢星河而家剩低嘅尾貨咧全部加埋，如果係住宅區呢邊咧就大概係30幾套嘅。好，咁我哋而家跟住個鏡頭咧，我哋帶觀眾朋友嚟睇下我哋呢個大堂先。因為前面咧4座同埋3座大堂咧係未整好嘅，所以咧我哋帶觀眾朋友睇下我哋呢個5座嘅大堂。首先我哋而家見到個高度咧係達到咗有6米，2層樓咁高嘅，係使用咗好多呢啲金屬嘅呢個元素咧去做設計嘅。好，咁我哋跟住個鏡頭過嚟，咁入嚟咗個大堂之後咧，呢個都係好氣派嘅，呢個高度都同樣有2層樓咁高嘅。呢個咧係由雙甲級嘅深裝集團去設計嘅，做出嚟嘅呢個效果。每日經過咁樣嘅大堂，你中唔中意咧？咁再過嚟呢度咧就係我哋真正嘅門禁啦，使用 3D 人臉通行可以入嚟嘅。咁到咗呢度之後咧，見到我哋係3個 lift，一層咧係有6個單位嘅。咁個 lift 嘅品牌咧同樣係使用芬蘭進口嘅通力。我哋而家上去示範單位，轉頭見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哋上咗嚟我哋4座嘅3層，咁呢一套咧係04號單位嘅98平方嘅。咁我哋現時見到咧呢個精裝交付咧，除咗我哋台面擺啲雜物咧，同埋牆面掛嘅嗰啲畫之外咧，全部咧都係我哋精裝交付部分嘅，除咗冷氣咁我哋入門左手邊咧，呢度咧係我哋精裝交付嘅一個中盾嘅成品門係防火。並且咧係鋼質嘅咁送咗個 Panasonic 嘅智能密碼鎖4合1嘅指紋密碼
拍卡或者係鎖匙啊。咁過嚟咗呢度之後咧，見到呢一幅好大嘅呢個歐派品牌嘅玄關櫃啊，全部咧都係我哋精裝交付範圍嘅。呢度咧仲有個感應燈，咁另外咧仲有全屋一鍵開關。如果你出門咧擔心唔記得閂燈咧，你撳一撳全屋啲燈咧都會閂晒嘅。嗱，咁我哋跟住個鏡頭過嚟啊，我哋帶觀眾朋友睇下我哋廚房位。咁佢個廚房咧係7字形嘅櫥櫃設計嘅，送咗我哋方太品牌嘅抽油煙機、煮食爐。最緊要咧係有個洗碗機啊！嗱，咁呢邊嘅發展商咧9成9咧都係唔肯送洗碗機嘅，因為洗碗機成本咧係比較貴啲嘅。嗱，咁另外咧就要講翻啦，我哋連廚房啲櫃咧全部都係使用呢個歐派嘅呢個品牌嘅。咁洗手台咧使用嘅係東鵬嘅，係我哋自己裝修咧先會用到嘅呢啲材料啊。但係佢星河咧都同樣以高標準去交付俾你。咁呢度咧就預留咗一個雙門嘅雪櫃位。嗱，咁我哋見到啦，佢連牆面嘅瓷磚咧都係使用馬可波羅嘅瓷磚㗎。咁我哋地面咧同樣係馬可波羅嘅地磚。呢個60×1.2米嘅淺色嘅呢個地磚啊，都係我哋精裝交付範圍之內嘅。咁好多裝修公司咧，例如話我哋自己裝修咧，佢都唔會推薦啲大品牌俾你嘅，因為咧佢係需要額外加錢，成本咧係比較貴嘅。嗱，咁我哋入嚟之後咧，見到咧呢一塊嘅呢個餐邊櫃咧，都係佢星河嘅精裝交付範圍之內。如果我哋自己整咧，嗱呢一塊再加埋入戶嘅呢個玄關嘅呢個鞋櫃，歐派品牌嘅呢度咧已經萬幾蚊㗎啦，咁多呢個櫃啊，仲做咗個玻璃面嘅一個細細哋嘅一個展覽櫃啊，玻璃咧仲要額外加錢㗎。如果你自己裝修嘅話，咁我哋而家過嚟咧，見到我哋呢啲餐台啊、餐凳啊，包括埋我哋嘅梳化、茶几、電視櫃啊，加埋呢個背景牆咧，都係我哋原裝交付範圍之內嘅。咁佢而家嘅政策咧就係首期2萬蚊送你呢啲精裝修嘅呢個家私。嗱，咁我哋見到咧上方咧呢個好似雲朵咁樣嘅燈飾咧，都係佢精裝交付範圍之內嘅。咁包括埋連我哋呢個窗簾白色嘅呢個窗紗都係我哋交付範圍之內。咁我哋帶觀眾朋友出嚟望下我哋呢個主露台。咁現時咧，因為我哋喺3樓啦，如果你揀高層啲嘅單位咧，你就可以望到我哋樓下咧係有條河㗎。中意望河景嘅，有水嘅，呢個間隔咧就非常之適合啦。咁再講翻啦，我哋呢邊望過去咧，右手邊遠處咧，白色嗰個位置咧，就係我哋惠州第6人民醫院啦，3甲級，並且係開咗好多年嘅。就連芳芳平時頭暈身㷫、感冒發燒都會去嗰度睇醫生嘅。咁再講埋啦，我哋前方咧見到中間嗰度咧有個寫字樓嘅，嗰度咧就係天虹大潤發嘅商場啦。咁如果覺得我哋樓下嘅 Coco Garden 咧仲滿足唔到你嘅，唔緊要，我哋可以去嗰度。但係咁遠處近處嗰度咧有2排樹嘅，嗰個位置咧係我哋呢邊周圍嘅一個夜市。夜晚嘅話咧係好熱鬧嘅，非常熱鬧。咁我哋見到淡水咧同大亞灣最大嘅分別係咩咧？就係呢度嘅人流係會比大亞灣多嘅。所以我哋呢度周圍啲鋪咧，基本上都係開晒嘅。所以我哋淡水嘅樓價咧，都係會比大亞灣會貴啲嘅。咁喺樓價貴嘅情況下咧，佢呢個銀碼咧又唔算太貴喎，仲可以買到我哋成個惠陽區最豪嘅豪宅，綜合能力高嘅一個屋苑，發展咗16年，咩都有。咁我哋再過嚟。左手邊呢度係我哋第一間睡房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咧，首先地板咧呢個咧係聖象嘅複合木地板嚟嘅。咁真係我哋自己裝修咧，先至會用到呢啲品牌嘅材料。好多發展商咧，佢交俾你嗰啲係冇牌子啊，但係你係唔知嘅。好，再講翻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咧呢個訂製嘅台面啦，同埋我哋呢個凳啦，仲有我哋呢個訂製嘅呢個衣櫃啦，加埋呢個床架啦，全部都係我哋精裝交付範圍之內。下低咧仲可以收納嘅。我哋自己買嘅話咧，就未必會有收納，只有訂製嘅情況下咧，先至下面咧係會有櫃嘅。咁床褥咧就唔係嘅，床褥咧需要我哋自己去購買嘅。咁我哋帶觀眾朋友嚟睇下我哋洗手間3段式乾濕分離。如果你齋用對眼去睇咧，你就會感覺大家交出嚟嘅嘢係差唔多嘅。但係實質上咧，首先方要同你詳細講下啦。呢個都係歐派品牌嘅呢啲櫃體，包埋我哋呢個台面咧，就算佢係同樣嘅排水面，見到我哋係有設計嘅，同埋佢係用呢個科立嘅呢個品牌嘅呢個衛浴。好多裝修公司sorry， 應該講緊係發展商，佢係唔會使用呢啲裝修品牌去交俾你嘅。咁我哋打開俾我哋觀眾朋友睇下，佢裡面咧係有收納空間嘅。
係可以擺到嘢嘅。咁仲送咗我哋非標品牌嘅呢個浴室寶啊，非標品牌嘅。好，咁再入嚟睇下。再講埋啦，呢個趟門咧，雖然話唔係好多錢咯，但係呢個90%發展商咧，而家為咗慳錢咧，都係唔送呢個，唔整呢個，都係要我哋自己去整嘅。咁佢星河咧就全部一齊整埋俾你，同埋咧佢個材質咧個玻璃嘅厚度咧係比較厚嘅。咁芳芳而家見到咧，至少都有0.8mm。咁再講埋下沉式嘅去水位啊，佢唔係好似有啲發展商咧直接交個擋水條俾你啊，佢係整咗呢個下沉式四周圍咁樣去排水嘅，中間咧仲做咗防滑啊，對長者咧都係好貼心嘅一個設計。好，咁我哋再過嚟呢度係我哋第二間睡房啦。咁我哋而家見到咧呢個訂製嘅櫃啊，呢下面呢個床架啊，都係我哋原裝範圍之內。你基本上唔需要去度呢個要點樣去裝修啊，點樣去買家私啊。真係好貼心，2萬蚊首期就可以上會啦。嗱，再睇埋啦，呢個套廁位，哇，星河嘅洗手間真係整得好靚，即係你唔會諗住第二次去裝修，第二次去修改。有啲發展商交俾你嘅，你可能會覺得唔係好啱心水喎。但係佢整出嚟啲嘢咧，首先第一個材質咧，你用手摸上去，你過嚟現場感受，即係同你大部分睇嘅嗰啲發展商係唔同嘅。嗱，咁個套廁位好大，仲大過公廁，華芳芳好中意。嗱，咁再講埋呢個馬桶咧，同公廁唔同嘅，咁佢呢個咧係摩恩品牌嘅一個智能馬桶嚟嘅，嗱，同樣係歐派嘅鏡面啦、櫃面啦、台面啦，光線都係超級好。再嚟睇呢度到咗我哋主人間個位啦，從呢度開始，咁佢發展商交咗呢個訂製嘅衣櫃俾你嘅。唔需要自己再去做啦。咁大塊衣櫃咧，呢度冇700-8千蚊都落唔到，因為佢下低咧仲有個梳妝台。我哋俾翻個鏡頭，我哋觀眾朋友睇下呢個5門嘅衣櫃。嗱，咁再睇埋呢個床架都係我哋精裝交付範圍之內嘅。除咗床褥，包埋我哋窗簾咧，你都唔需要再去整啦。呢度下低主人間望過去咧，就係我哋嘅河嚟嘅。嚟俾翻鏡頭，我哋觀眾朋友望一望。咁呢個單位咧，而家如果你想買到4座咧，就剩低一套31樓。如果係3座咧，性價比高嘅有一套29樓。咁總銀碼折完之後咧，大概係112萬。咁首期2萬蚊可以上會，月供係4637蚊可以搞掂嘅。咁可能有啲其他嘅主播啦，咁佢哋報出嚟個價咧係平啲，點解咧？因為佢報頂樓啊、2樓啊嗰啲價錢俾你，但係芳芳作為星河嘅前員工係一定唔會呃你嘅，因為我非常之熟悉我哋星河發展商裡面嘅一套流程。我2019年咧就喺呢度翻工嘅，所以你買星河一定要揾芳芳啊！我哋下一個單位見啦。咁呢個咧係118平方嘅雙龍抱珠間隔，咁呢個咧就係佢硬裝部分嚟嘅，冇帶埋家私。咁我哋可以睇下，咁最終交付俾你咧係會帶埋家私，好似頭先嗰個單位咁樣嘅。咁入門左手邊咧，呢度咧就係我哋廚房位7字形嘅櫥櫃比頭先98平方嗰個咧係會大啲。同樣咧，豐泰品牌抽油煙機、煮食爐同埋我哋呢個洗碗機，預留咗一個超級大雙門嘅一個雪櫃位。咁佢呢個趟門咧係上軌道嘅推拉門嚟嘅，咁下面咧就唔會積塵。咁我哋再睇埋啦，呢度咧係我哋歐派品牌嘅一個玄關櫃，同樣全屋一鍵開關。咁呢度咧係有包含個全身鏡嘅。咁呢個收納空間都係 OK 嘅。好。咁我哋跟住個鏡頭入嚟啊！咁雙龍抱珠間隔咧，佢嘅優勢咧就係在於兩邊嘅房間咧係分開嘅。咁如果夜晚咧我哋休息嘅時候咧，就唔會打攪到大家，私人性比較好啲，同埋咧係冇走廊位嘅。咁呢個客廳開間咧係有3.8米咁闊嘅。咁主露台呢度出嚟咧，望過去咧就係我哋花園嘅位。咁樓上咧而家喺度清洗緊個外牆。我哋而家可以望下呢度望出去咧，就係我哋花園嘅位置啦。哇！而家見到仲有位業主喺度跑步添。好，咁我哋跟住個鏡頭過嚟啊。呢度係我哋嘅公廁位。咁
公廁位咧，同樣3段式乾濕分離。星河嘅洗手間咧，每一個咧都做得好大嘅，雙手伸直之餘仲有得剩。咁呢度係我哋第一間睡房啦。咁呢間睡房咧就有個窗台位。咁如果芳芳買呢個單位咧，就會整個訂製嘅榻榻米擺張床上去，咁樣咧就空間會比較好用啲。咁呢度咧係我哋第二間睡房。咁呢間睡房咧真係好大啊，同人哋嗰啲好多主人間90幾平方係咁大啦已經。咁呢度同樣送咗個窗台位啦，可以擺到張6尺床，3邊落床。呢邊咧就角景咧就唔係特別靚嘅係望樓宇咁我哋再過嚟呢度睇下我哋第3間睡房。咁呢間睡房咧就係冇花園嘅，就靚仔啲。我哋可以俾翻個鏡頭觀眾朋友睇下，雖然出面咧喺度清洗緊外牆玻璃但係咧都可以見到我哋個花園嘅。嚟，我哋再跟住鏡頭帶觀眾朋友參觀下我哋嘅主人間。咁呢度入嚟咧，到咗我哋套廁位啦，3段式乾濕分離。咁同樣洗手間個門咧係冇對住床嘅咁芳芳對手伸直呢個位係闊過公廁嘅，但係呢個位咧就冇公廁咁闊啦咁我哋再睇埋我哋嘅睡眠區。咁呢度咧可以擺到張6尺床，3邊落床嘅。咁呢個主人間咧佢就係兩邊都有採光嘅。咁呢個單位你估下幾錢啦？芳芳話俾你聽，而家剩低咧只有26樓以上嘅單位啦。咁呢個總銀碼大概143萬咧就可以搞掂。咁個首期咧係2萬蚊咁月供咧係4629嘅。我哋下一個單位見啦。好啦，咁而家咧我哋上咗嚟2座嘅3層，咁我哋現時呢一座咧同頭先嗰座嘅分別咧就在於佢係2 lift 4火嘅，1層4套都係118平方嘅。咁我哋而家睇嘅咧係前面嘅樹廳嘅118，因為後面嘅南北通透咧已經全部賣晒嘅。咁入門左手邊呢度咧係我哋嘅廚房位，7字形嘅櫥櫃設計預留咗一個超級大雙門雪櫃位。好，咁我哋跟住個鏡頭過嚟咁右手邊呢度咧示範單位係設計咗一排鞋櫃嘅。咁我哋精裝交付咧係到呢個位，咁呢一排咧就算係示範單位嘅設計嚟嘅。咁我哋呢個間隔咧佢係樹廳嘅間隔啦。咁佢有咩優勢咧？佢係4開間向南嘅。點解話4開間咧？因為佢客廳同埋我哋3個房間全部都係向南面嘅，都係望花園所以咧佢係4開間向南嘅。咁我哋呢個客廳嘅開間咧，佢係有3.8米咁闊嘅。咁而家見到咧，我哋擺咗我哋嘅 sofa 啦、茶几啦，同埋我哋電視櫃之後，中間大概仲有1.7米、1.8米嘅闊度咧，係可以走動到嘅。咁我哋跟住個鏡頭過嚟，帶觀眾朋友參觀下我哋個露台位。咁個露台嘅長度咧係一樣嘅都係3.8米咁長嘅。咁現時我哋位於3樓，所以呢邊咧望出去咧就係望我哋花園嘅。咁今次上嚟咧就比上一次即係講緊咧係1個月前啦，係多咗啲地面嘅泥土嘅。上次咧係淨係做咗硬化，未平直整嘅咁而家咧就鋪咗啲泥，準備整啲花花草草咁樣嘅同埋今次嘅話咧，對面可以見到咧室內嘅裝修咧係做咗部分嘅白色嘅牆體裏面咁我哋再跟住個鏡頭過嚟呢度帶觀眾朋友參觀下我哋睡眠區。咁佢呢個咧係4房2個洗手間嘅一個設計嚟嘅。咁我哋跟住個鏡頭過嚟啦。右手邊呢度咧係我哋公廁位3段式乾濕分離，咁同樣咧都係有整下沉式去水位嘅咁呢個空間咧同頭先嗰個雙龍抱珠係118咧公廁位係差唔多大細嘅。咁呢度到咗我哋第一間睡房啦。咁呢間睡房其實好大嘅，我哋見到咧擺咗張5尺床，3邊落床之餘咧，仲有2個床頭櫃，對面仲可以整埋一排嘅呢個衣櫃位。咁同樣送咗一個70 cm 嘅呢個窗台位。咁示範單位咧係擺咗一個細細地嘅茶台嘅。咁平時咧可以喺度飲下茶、睇下報紙、聽下收音機咁樣嘅。咁我哋跟住個鏡頭過嚟呢度咧到咗我哋第2間睡房啦。咁呢間睡房咧示範單位係設計咗一間男仔房嘅。咁佢咧就整咗個榻榻米訂製嘅。整埋咗個窗台位，所以呢個空間咧就比較闊綽啲咁如果你係擺5尺床咧，可能就會有少少逼仄啦。咁呢度咧到咗我哋個第3間睡房。咁呢間睡房咧就比頭先嗰間咧係要大啲嘅。咁呢間咧就整咗女仔房嘅一個設計啦。咁同樣咧係利用咗個窗台位。咁芳芳覺得咧個床咧仲可以擺大啲嘅可以擺到呢邊，因為呢度仲有好闊嘅一個空間嘅咁我哋帶觀眾朋友嚟睇下我哋嘅主人間。
嗱，咁呢度咧就到咗我哋個套廁位啦。咁呢個設計咧，芳芳係非常之中意嘅，因為佢個洗手間個門咧係冇對正住個床嘅，所以咧私隱性咧就會比較好啲。三段式乾濕分離。嗱，咁呢邊係可以望到少少山景嘅喎，嚟俾翻個鏡頭觀眾朋友睇下。好，咁我哋帶觀眾朋友睇埋我哋個睡眠區，哇！個睡眠區擺咗一張6尺大嘅床，仲有2個床頭櫃，對面咧整咗一個3門衣櫃。咁芳芳覺得咧，其實可以做到4門衣櫃嘅啊。咁呢個單位總銀碼你估下幾錢啦？同頭先嗰間隔咧係差唔多咁貴嘅。咁呢個10樓左右嘅價錢咧，大約143萬左右可以搞掂嘅。咁如果你想低首期上會咧，就首期2萬蚊啊，30年嘅月供嘅話咧，就係5900幾嘅。咁如果係20年嘅話咧，就要去到7819。好啦，咁而家咧，我哋落咗嚟我哋星河單提嘅大門呢度。嗱，咁而家見到咧，身後呢個大門係非常之氣派嘅喎，中間咧種植咗一棵超過100萬嘅羅漢松。嗱，咁同樣係人鏈通行入戶嘅。咁我哋呢一期嘅優勢咧，就在於我哋對面咧就係我哋 Coco Garden 嘅商場啦。嗱，咁上一集咧，我哋都去影咗個興恒超市，有興趣嘅觀眾朋友可以睇翻嘅。咁仲有咧星河單提嘅咁多配套咧，上一集咧我哋都帶觀眾朋友去行過啦。有山亞公頂森林公園啦，有水，我哋天然嘅丹月湖泊。咁仲有我哋嘅商場啦，有 V 食堂啦，咁仲有惠陽站嘅高鐵啦，1個鐘頭咧就可以翻到香港西九龍。就同我哋星河單提呢一期咧係隔得最近嘅惠陽站。咁惠陽站咧未來講緊係27年嘅年尾咧就會通一條深汕高鐵，第時咧你15分鐘就可以去羅湖行街啦。咁18分鐘咧就可以到我哋南山嘅西麗區啦。咁如果你係住喺靠近深圳灣關口嘅港人朋友咧，未來你過嚟我哋呢邊咧係會更加方便啲嘅。咁我哋今期咧就分享到呢度啦。如果對我哋星河單提感興趣嘅觀眾朋友，可以撥打我哋上面呢個電話，加翻我哋嘅 WhatsApp 或者係 WeChat。咁我哋全程售後會同你跟到尾，係會有提供免費專車接送啦，睇樓全程唔需要支付任何費用嘅。揾我哋買樓咧，仲有額外優惠嘅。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我係自家兄弟嘅芳芳，同埋我哋今日嘅攝影師阿熊仔，拜拜。要獲得客戶信任，一定要講真話。我哋係香港品牌，每位客戶嘅口碑都係我哋最珍惜嘅成績表。衷心多謝每一位選擇自家兄弟嘅客戶，我哋會繼續用專業嘅服務做你置業路上最可靠嘅夥伴。